點解呢批越嚟越窮嘅？應該好似冇晒錢咁樣嘅，點解會咁㗎？呢度3份我度身訂做嘅財務計劃書，咦，90幾萬，一個月90幾萬，咁1年咪成1000萬，咁咪好快可以結婚創業，哇！陳生，你睇清楚啲先。雖然最終好似有好多盈餘，但份方案最下面嘅總利潤係包埋課貸金額嘅100萬，佢只係一次性嘅款項，並唔係每個月都會得到嘅收入，所以我哋應該將佢計算喺每月嘅收入裏面。而且之後每個月都仲要還款5萬幾蚊咁多，一啲不必要嘅開支，好似課金、網上購物同埋新車嘅開支都多咗好多，所以每個月嘅總支出增加得太多啦。原來我個夢想係貸款堆晒出嚟嘅，咁我咪死硬。而且網店嘅收入好唔穩定，一開始未必賺到錢。如果蝕錢嘅話，你要用自己嘅積蓄去填頭，仲要孭住咁重嘅開支，唉！呢個方法令到支出大幅增加，但係收入又冇明顯嘅上升。當收入細過支出嘅時候，就可能要借錢去彌補虧損，令課貸金額越滾越大。以財政角度嚟講，咁樣唔單止賺唔到錢，結唔到婚，仲有機會陷入財困。我而家咪玩完啦，我咪冇機會做實要嘅夢想啊！你點可以幫下我啊？等我哋嚟幫你啦。首先，開源，試用你嘅補習技能，將教學精華拍成短片擺上 YouTube， 咁樣可以建立個人品牌，吸引更多學生，甚至製造被動收入，又唔會點增加工作量。第二，節流，大幅削減不必要嘅開支，特別係嗰個錯誤計劃裡面嘅巨額遊戲開支、買車錢同埋瘋狂購物，將錢用喺刀刃上面，例如醫療保險。同時精明理財慳稅，好似自願醫保計劃咁樣，就可以申請稅務減扣，幫你慳返筆錢。慳咗嘅錢意味住你每個月都可以儲多啲，直接撥入你嘅結婚基金同埋創業資本。第三，分散投資。你後生可以為目標進取啲，但結婚同創業都需要中長期嘅策略。我哋建議你賣出你持有嘅股票指數基金，然後重新分配投資組合。分為50% 嘅指數基金，例如盈富基金去獲得長期增長；30% 高評級債券基金，可以根據市場嘅走勢去投資科技等行業；同埋20% 有短期流動性嘅定期存款。從唔同方面投資，可以提高收入，又可以降低風險，最大化得到嘅利益。記得銀行戶口要留返筆應急錢，同埋繼續供強積金，為長遠穩定增長。哇，咁樣真係清晰好多啊！開源節流投資，一個真正令我可以儲錢、結婚、創業嘅計劃，我終於唔使孭一身債啦！我終於充滿希望啦！Yes！